大家好，又係我莎，做乜嘢呢？就慶祝我生日，就食咗呢個壽司郎嘅壽司啦，同埋一田嘅刺身，仲有呢個韓式炸雞脆片，同埋之後就去咗打邊爐食咗牛斬啊，跟住就有蠔啦、蝦啦，好新鮮啦，又有鱔啦，啲肉又多啦，好多唔同款嘅肉揀啦。哇！啲肉係好好味啦，咁我哋都係冇嗌遠嘅，係咁打邊爐食肉同埋海鮮嘅啫。咁就夜晚食啦，兩個鐘左右啦，係嘛？第二朝就食呢個雞扒、五香肉丁麵同埋凍奶茶，跟住就開咗呢個Temu嘅紳士系列啊，因為去咗 Pop Mart 度睇啦，好鬼多嘢睇啊。其實我都想買 Spy Family 嚟，但後尾都係冇買到。跟住呢個係Temu嗰個公仔，原來好大隻個，我而家先知道咁大隻。跟住呢度係Temu嗰啲細公仔咯，呢隻我有啲想買，但後尾冇買到，因為聖誕版嘅啫。跟住去咗 LEGO 店嗰度睇 LEGO 咯，哇，好多唔同款嘅車上 send 俾我個鄰居啊，因為佢好中意砌 LEGO 啲車噶，真係好多唔同款咯。嗱，下低嗰度就係砌完出嚟咁樣，上面就係嗰啲嘢啦，滿載而歸啦，買咗Temu係咪？咁我之後就拆開佢啦。睇下呢個Temu，等我睇下影下先呢個面，跟住之後有一個拆箱嘅片段就會睇到成個拆箱嘅過程噶啦。拆完呢就係咁樣噶啦。佢啲 accessory 同埋一個拆咗出嚟，幾靚，好開心啊！見到呢兩隻嘢，仲要買咗小英，小英就返英國先拆啦。第一次搭張南橋啊，都影到下啲海景，我覺得幾靚。去到尖沙咀，Labubu 花店咁樣，好似啲花好靚啦，仲有小新添啊。跟住就食咗個 Kurumi 嘅黑芝麻蛋卷，都幾好味嘅，都好重芝麻味咁就。咬咗一角啦，咁就真係拆散去食啦。跟住就睇到原來 Donkey 都有得買呢啲 fig 嘅。跟住去咗千海水產度食海鮮啦，啲海鮮幾新鮮，有好多啊，蜆同頭啊。我哋淨係不蝦同埋蟹，紅烤蜆都不咗好少啫。跟住食咗啲鵝肝多士同埋牛舌啊。係啦，食咗響鈴啦，跟住有個花膠雞湯，嗌咗勁多牛肉同埋鱔同埋蠔，跟住呢度睇下佢個雪櫃有啲咩甜品啦，好多款雪糕啊，哈根達就有，跟住好多款甜品啊，都幾正喎。其實中意食嘅海鮮嘅朋友就不妨去到呢個千海水產度食一食啦。晏晝平日其實係可以食到4個鐘嘅，如果夜晚係淨係得2個鐘嘅啫，即係好似我哋上次食嗰個牛斬咁樣，係得2個鐘嘅啫。你睇下呢度啲蠔幾多，有其他嘢食，但我哋都唔得閒食啦，因為其他軟食我哋都係唔得閒食啦。咁到最拉尾都係淨係食生蠔啊、鱔啊、蜆啊、蟹啊、蝦啊，同埋鮑魚啊、甜品啊、熟食啊，佢哋又嗌咗個咩出名牛肉糕嘅，梗係仲有牛肉啦。畢咗一輪都冇乜人再出去畢嘅，其實都 OK 喎。所以最拉尾食埋呢個木瓜雪耳啊，定係耳窩咁樣嘅嘢嘅，跟住嗌多份鵝肝多士，試埋佢個燒榴蓮啊！都幾有榴蓮味，跟住就睇下我哋個鍋幾多蝦同埋蟹，超正喎，係有膏嗰啲蟹。我唔知點解佢哋成日揀親都有膏，我揀親都係3點蟹嚟嘅。跟住呢個係熟食嚟嘅，係蠔啦，辣蠔啦。跟住有啲魷魚片啊、鯇魚片嗰啲啦，跟住有和牛啦，都幾抵食嘅其實。夾埋每人大概300幾蚊左右嘅啫，好味。如果有啲人係輪班呢，平日放假呢，去食真係好抵嘅，因為真係坐足4個鐘，可以慢慢食。冇咁講，夜晚就去到睇 Mirror 閃避球比賽。
即係要講下，因為呢個閃避球比賽，所以我走咗去買咗一個新電話，因為我發覺影啲相實在太朦啦，鬆郁朦啊！你睇下幾朦，zoom大都係睇唔到佢哋個樣嘅。咁所以到最後尾，嗱你睇呢個就係我當日用我個 iPhone 11影嘅，因為係好近，所以我都影到佢哋個樣嘅。不過就係大鬆郁朦咯，所以我一見到我屋企人拎住部16咧，zoom到咁近都咁清咧，我就諗係時候要換電話啦，都有幾年冇換過啦，不過要換翻部新嘅。嗱，睇睇呢個就係 iPhone 17 Pro Max 呢個已經係將打直嘅片拉到打橫咁樣。最拉尾係藍隊贏咗嘅，影完偶像又係要時候影下食嘢。哇！呢個熊仔好鬼搞笑啊！呢個檸檬茶倒極個熊仔都唔用，跟住我哋後尾食咗好多唔同嘅菜啦，有龍躉啦，有龍蝦伊麵啦，滷水拼盤啦。朝頭早去咗壽司郎食嘢，跟住就晏晝去咗松耳度食嘢，食啲日式嘅菜啦。佢有呢個一汁三菜嘅嘢，咁我哋就每人嗌咗一份啦。個環境都幾好噶，係喺個天台度嘅。當然你覺得凍得滯，可以入去裏面坐嘅。咁有魚啦、豆腐啦，跟住有漢堡扒啦，我哋就食咗鰻魚嘅，都幾好食噶。我覺得呢個鰻魚餐有飯啦，有前菜啦，有溫泉蛋嗰啲啦，跟住呢個係 pancake。去咗食呢個炭魚烤魚嘅夜晚，個杯嘢好大啊！個杯嘢飲，跟住嗰個串燒你睇下幾大杯嘢飲。條魚就一路熱煮嘅，就佢會滾啦，好似煲滾咁樣嘅。你睇下啦，而家好多煙啊！我哋嗌咗啲其他啲菜，跟住又嗌住杯嘢飲咁啦，都幾好食喺 APM。跟住第二日我就去咗太子同朋友傾偈咁樣，飲咗杯咖啡，好正喎 fruity 喎。晏晝就食咗個細叉飯，跟住就去咗松本清行啦，咁樣影低板嘢有味啊！咁夜晚又食咗龍蝦伊麵啦，燒味拼盤啦，最緊要有海蜇，好中意食海蜇。跟住仲有呢個炒桂花蚌啊嗰啲啦，跟住之後就有呢個蝦球啊，呢個係幾得意嘅出彩色嘅，炸得幾靚。吊燒雞啦，跟住之後就喺呢度全部嘢，好多嘢。嗱，你睇好似滿漢全席咁，跟住我第二日又去咗食牛肉麵啊，台灣牛肉麵同珍珠奶茶。去睇下有咩買，有布丁狗啊，好得意啊，跟住又有呢個 Kurumi 啊，幾得意。不過可能我疑心我已經唔想玩呢啲咁嘅玩具啊，你睇下玩具反斗城。仲有呢個布丁狗嘅 LEGO 同埋 Melody， 就係咁啦。最後一日啊，食進去啊，泡菜拌飯，跟住之後有芝菜飯、芝士粟米兒童餐、炸雞，跟住仲有 Caesar salad 同埋泡菜湯。主角嚟啦，仲有燒肉。鍾意嘅 channel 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